知唔知啊？吓，想唔想做超人啊？超人嚟啦！死啊！哎呀！你打我個仔，你咁衰打我個仔！哎呀！兒童院裏邊係冇特權嘅，我哋細蚊仔係好嚴嘅。越嚴越好，真噶，我唔想俾佢知道我有病。你唔想呢段日子同佢喺埋一齊？我好希望能夠見到我個仔獨立、好堅強咁樣生活。你幫下我啊！喂，佢想知道你叫咩名我？安仔啊！宇宙魔王帶埋個新兵嚟啦！哦？咦？哈哈！或者佢阿媽唔錫佢咧？我阿媽錫我，我阿媽好錫我噶。媽咪，媽咪，話你見過我，同我仔講話我死咗。你知唔知屠害係好大罪㗎？你講大話仲大罪啊！媽咪未死噶，你呃我。啲雞仔好細隻，冇咗媽咪喺佢哋身邊，你有冇信心照顧佢哋啊？有命懷念你可算答謝。